大家好，我係詹生。今日係母親節，首先喺呢度祝各位媽媽母親節快樂。咁往年咧，我哋母親節咧就會一家人咧去飲茶嘅。咁平時我哋就會去開啲傳統嘅茶樓啦。咁今日我哋就會嚟呢間天普運飲茶。咁呢間天普運咧喺新城市開咗唔係好耐嘅啫，幾個月到，咁都算新嘅。咁今日我哋就嚟呢間茶樓飲茶。咁如果大家想睇我哋今日母親節嚟呢間天普運飲茶咧，咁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啊。咁我哋而家入去食嘢，轉頭同大家報告。我哋有位入嚟坐低咗啦。咁今日母親節，咁我哋其實等咗160幾張台嘅。咁我由未出發喺屋企就已經撳飛嘅。咁嚟到呢度都仲要等多大概1個鐘度啦。咁依家終於坐低咗啦。咁呢度坐低咧就係用 QR Code 落單嘅。咁我哋落完單，睇下有啲咩食再同大家報告啊。咁職員就問我哋有咩茶啦。咁呢度有幾種茶嘅，分別有普通啲嘅香片啊、普洱同埋鐵觀音啦。咁特色啲嘅茶就有白土烏龍啊、人參烏龍同埋桂麗糖黃啦。咁桂麗糖黃即係荔枝玫瑰茶啦。咁我哋就嗌咗白土烏龍。咁我哋依家試下我哋呢個白土烏龍，聞落有陣土味嘅。咁飲落都好清嘅，烏龍茶都係比較清啲嘅。咁有少少土味啊。咁係屬於比較清嘅茶。咁呢個都幾特別。呢個係反豆維他奶缽仔糕，咁佢係限定嘅呢個。咁維他奶缽仔糕，咁我哋試下好唔好食？咁我試呢個白色嘅，應該係白糖啦。咁我唔係好食到佢有維他奶味，咁都係一般嗰啲缽仔糕白糖味啦。咁佢都幾煙韌嘅，唔係好石嘅，幾實淨嘅。咁呢個正常發揮啊。咁我試埋呢個黃糖嘅維他奶缽仔糕啦。咁黃糖佢個糖味都唔係好出，唔係好香嘅。咁呢個都係正常發揮啊，都係冇維他奶味嘅，我覺得。呢個係潮州粉果，咁3隻啦，一般都係3隻㗎啦。咁佢個 size 偏細啦，我覺得。咁我哋試下好唔好食？呢個係黃金榴蓮酥，咁佢包到好似粒糖咁㗎啦。咁佢係似平時嗰啲蘿蔔絲酥餅個酥面啦、酥皮面啦。咁另外攞啲紫菜包住兩邊啦，好似粒糖咁咯。咁黃金榴蓮酥都係佢新出嘅產品嚟嘅。咁我哋試下好唔好食？我試下呢個黃金榴蓮酥啊！都食落去好鬆脆啊！個酥皮面，擺一段時間都仲好熱入邊，好香榴蓮味，都好重料㗎。佢個酥皮好薄，咁個榴蓮係滿晒嘅，好足榴蓮料味。幾香嘅，咁佢唔會過甜或者死甜啦，咁佢配搭得幾好，個酥皮又好脆，咁呢個幾好食喎。呢個係鮮蝦燒賣王，咁4粒啦，有啲杞子喺面啦，咁都幾飽滿嘅，有蝦喺面啦，有冬菇啦。咁我哋試下呢個鮮蝦燒賣王啦。咁佢個皮比較黐喎，睇我夾都知道佢個皮比較黐身。
試下有冇食？佢夾上嚟就唔係好大粒㗎，咁我一口食咗佢啦。咁食咗佢嘅蝦都好爽嘅，幾新鮮嘅爽新蝦。咁佢嘅肉都唔錯，佢冇臊味，都係新鮮嘅，唔係雪藏豬肉。咁個皮就比較腍身啲，就唔係煙韌嗰種味。咁但係佢整體嘅味道都唔錯喎，呢個燒賣。我試下呢個潮州粉果。咁潮州粉果佢平時都會跟一個辣椒油嘅，咁但係我哋今日試下佢嘅原味啊，唔落辣椒油。咁佢個皮幾薄嘅，唔算好煙韌。咁大家都睇到佢好通透嘅個皮，佢又唔會薄到好熱爛啦，啱啱好嘅。咁佢入邊嘅材料有沙葛啦，都幾爽，花生啦、韭菜啦。咁呢個整體都幾好食，佢又唔會太鹹嘅，恰到啱啱好處啦。咁呢個 OK 喎，呢個潮州粉果都。呢個係鳳爪排骨飯。咁係用一個碗裝住入邊一個平時我哋去酒樓食嗰啲梯兜啦。咁我有鳳爪排骨飯啊、肉餅飯同埋窩打牛肉飯嘅。咁試佢啲飯好唔好食，都係揀翻傳統嘅鳳爪排骨飯啦。咁都幾靚仔，睇到啲飯都唔會好腍啤啤，少少硬身嘅。咁落咗少少豉油啦。咁試下好唔好食？我哋試下呢個鳳爪排骨飯，咁落咗少少豉油啦，咁撈勻佢先。咁先試啖飯啦，好熱嘅啱嘅。咁佢個飯唔會煮到腍啤啤嘅，都有啲少少硬身，有啲咬口嘅，咁幾好食呢個飯。咁佢嘅豉油唔會話好鹹啦，啱啱好嘅，襯落個飯幾好食。咁我試下啲餸，試下排骨先。咁排骨都冇雪藏味啊，冇陣臊味嘅。咁呢個排骨正常發揮啦。咁試埋個鳳爪。咁呢個鳳爪都炆得幾腍幾入味，但係又唔會太鹹啦。咁幾好食嘅。咁佢嗰個腍度咧又唔會太腍啤啤嘅，少少爽身啦，但係又唔會好爽啦，啱啱好啦。咁佢啲肉又唔會話黐住啲骨啦，咁幾好食嘅呢個鳳爪。呢個係蝦餃，咁佢個名叫做蒸型鮮蝦餃。咁都係幾大隻蝦喎，呢隻蝦餃。咁個皮都幾薄，佢呢度啲皮係幾薄幾通透，但係又唔會薄到好易爛咁。咁我哋試下好唔好食？咁今次我哋試下落啲辣椒油試下。飲啖茶先，再試下呢個蝦餃。咁蝦餃都係好通透啦，個皮好薄。咁佢個皮薄得嚟咧，都有少少煙韌嘅，咁啊整得幾好個皮。
咁蝦相信入邊都有好幾隻嘅，咁好飽滿嘅，食落去個口好多蝦嘅。咁啲蝦都係好新鮮、好爽身啦。咁呢個蝦餃我覺得幾好食。咁今次我哋試下個辣椒油啊。咁試下個辣椒油有乜食先？睇辣椒油就少少辣啦，咁就唔係好香辣椒油香味，但係食到比較重油味，個辣椒油好油啊食落去。咁呢個辣椒油我覺得普通啦。呢個係陳皮牛肉球，咁3粒牛肉啦，就唔算好大粒嘅。咁有啲枝竹啦，但係啲枝竹好似蒸到都幾腍啤啤。咁加咗啲茄汁啦，咁試下佢好唔好食？我哋試下個牛肉球啊！呢個牛肉都幾重牛肉味嘅，陳皮味都有嘅，但係唔會話好突出，正常一個陳皮味。咁佢嘅肉打得唔算好實，正常啦。咁呢個牛肉正常發揮啦，又唔係又好特別。咁我試下佢個腐皮好唔好食？我見到蒸到好腍啤啤。係個腐皮，我覺得佢蒸到過咗籠，食到口已經劈晒。咁呢個麻麻地咧，呢個腐皮。我哋食完添好運出嚟啦，咁我哋今日食咗7樣嘢啦。咁其實佢嘅價錢都 OK， 唔貴嘅喎。7樣嘢加埋茶錢，我哋食咗唔使300蚊，290幾蚊啦。咁我覺得佢價錢都幾合理，幾抵食嘅。咁我哋7樣嘢都各有特色啦，食咗蒸飯啊，其他點心。咁我覺得佢個榴蓮酥比較出色，幾好食。咁個鐘頭飯都 OK 嘅，佢啲飯幾好食，唔會好腍啤啤，有啲咬口幾香嘅。咁我覺得呢間添好運整體嚟講唔錯，價錢亦都唔貴。咁坐位啊環境都舒服嘅。茶嚟講咧就正常啦，唔係話好特色，咁正常發揮啦啲茶。咁相信添好運大家都可能食過或者聽過㗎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可以嚟試下。咁同埋呢間新型市廣場呢間添好運咧，咁仲可以用埋你啲 point 分啦。咁我哋再減埋啲 point 分咧，又平多幾十蚊，咁亦都可以儲分嘅。今日母親節，我哋同大家一齊嚟沙田呢間添好運食嘢又差唔多啦。希望大家會中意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段影片，記得讚好、訂閱、留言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歡迎大家訂閱我嘅頻道，瀏覽我最新嘅影片同埋之前拍嘅影片啦。多謝大家收睇。